收到聲㗎，收到啦。兩部咋？我淨係同有啲人講兩部，你嗰部同啊？唔使啦，我 share 晒俾人，佢哋自己。好難你嚟㗎？係啊。但係好窄咯。咁多人可以變哦，我知你咩意思。我唔係我教到冇聲。好啊，多謝。係啊，鼻哥薄。咁佢會唔會人哋睇佢嗰個會聽呢程？點解可以？會聽到呢個。可唔可以再入埋㗎？你入唔入埋？我哋要入埋嚟啊！我哋要咁入埋嚟，我哋要咁樣，我哋都入埋嚟。入得。影住你嗰邊啦。你都入埋嚟。即係發現犀利咯，唔係喎，驚你發現犀利。你唔係喎，你咁算啦，就咁啦。哦。交唔到㗎啦，最多6千。最多2個 split ball。我話再3個就搞唔到。即係淨係可以2個人。應該嚟緊台灣。你全部都死。哇！就開咗報十先。Sorry 啊，做錯咗啱啱。哇！你 Sorry 啊，各位流鼻血啦。哦，咁幫你連咗 WiFi 先好冇？感謝。大家快啲開電視啦！我哋睇馬拉媽咪啊！可能爭少少，連咗啦。係大 case。影下嗰邊啊，嚟啦！
需要用個頭啊！咩啊？我連唔到 WiFi 啊！我連唔到 WiFi。我想知嚟我呢度拍攝我有 WiFi。嚟啦！你有錢嘛？有嘢一次過講啊嘛。我想話俾你知啊，我聽日咧就揾咗人翻嚟整多幾個洗手貨。我俾人整咯。你瞓先啦，唔使理我㗎，嚇，係咁啦。嚟啦！做得好好喎！你做得好好啊，聲仲沖涼食飯我都輸多時間。媽咪，咁係咪會貴日嘅遊戲卡㗎？會，我今日就會，一定會有嘅。到時你放假咧，陣間同你遊戲卡。係咯，林生你做得好好啊！你睇，呢個就係試用科要整嗰個時間表啦，明唔明啊？咁就好靚喎，好犀利啊！快啲沖涼啦，快！點啊？又打嚟？你唔好問問查查啦，你瞓先啦。係啊，我唔知道我可以捱醒出嚟幾多年嘅真。你實長命百萬歲嘅，搞個後生咧，就唔知幾時慣低。你唔好理我啦，你瞓先啦，係咁啦。我這裏書包仲檢查咗兩次嘅。叻仔，自己書包自己負責。好啦，快啲查先。嚟啦！老婆翻嚟啦！哦，你翻嚟啦！老婆你喺度做咩啊？都好出林星書包咯。你唔係同林星講咗大個仔要自己負責執書包嘅咩？我睇下先啦。但你唔係想獨立啲，自己負責自己啲嘢咩？佢負責揸，我負責 check。你冇同阿佬講啦。你唔好理我啦，用衫先啦嚇。哦。做乜事？做乜事？做乜事？係喎，今日有衫喎。係咪衫啊？點解得咗個夾萬仔嘅？哇！恭喜晒叔啊！唔緊要啦，老婆想講。我講啦，講嚟啦。講都唔得講。好恐怖！呢度好恐怖！你頭先好恐怖你啊！我哋好恐怖啊！嚇死！你死啊！我都俾佢嚇死。發啊！做人要向前望㗎。你攞嘢做啦，我瞓㗎啦。啲背嘅音入邊佢派人啊！派嚟。瞓得好啲啊！Who is this guy？喂，家姐去我嚟。我啱啱先就先有功課俾你啦，我等陣先俾電話，晏啲再覆你好嘛？同埋你叫新電話想睇埋咯，咁實流星重視啊嘛。佢哋肯定好多嘢㗎，你幫我睇下嗰個高分啲。即係開點啊？我覺得而家太 simple 咯。
如果俾我揀嘅話，我會想睇到多啲 personality。咁即係點啊？啱啱具體少少，我而家幫佢搞緊啊！你幫佢搞緊？林師有叫你幫佢做功課咩？唔係，佢冇叫我幫佢做。咁你點睇啫？係啊，你知唔知？你中意點就點啦，嚇家姐，你不嬲都最啱嘅嚇。我唔想睇佢，而係個事實係咁。得。喂，我都真係有啲嘢想問下你意見。新年咧嚟緊上嚟香港見阿爸阿媽。我咪見咗你哋諗清楚啲先咯。你同新年都未知係點嘅，遲啲先算啦嚇。遲到幾時啊？遲啲先算啦。我唔講住啦，我而家仲要整係咁啦。早啲收，冇可能使咁早啲我係我覺得點細個嘅聽乜嘅？拜託。留低人間嘅靈魂，説話係時辰未到，倒不如快佢哋未成斷氣。正所謂人鬼殊途，兩者唔能夠溝通同埋接觸，只可以透過一啲異種嘅交流。嗱，啲人話嗰集係咁㗎，其實都係方法交流嘅方法啫。哥，起身啦！呢個笨人驚驚就嘅都幾發好嘢！好嘢，你又小心個風喎，影出緊一條線。佢哋問嘅。劉星起身啦！劉星起身啦！一樣。早晨。早晨啊！我識自己咁叻嘅。你都覺得叻？哇！叻咗啊！我嘢接到點解？哇！點解拎翻出嚟嘅？呢兩個都要捐㗎。但呢件男仔中意喎。唔襯你。你今日都見啦，我新買嘅。我老公今日真係好靚仔。我知呢度好好笑，呢度好笑，呢度超好笑。啱啱先講。老師點解超好笑嘅。幾快？真係。真係超好笑，唔記得攞鎖匙。先攞錯鎖匙咩？媽咪整多對曲奇餅，咁咧今晚想同個仔食餐，你如果同個仔想幫你食咧，千祈唔好食嘅。我知，因為唔知入邊有冇花生，食咗會敏感。係啦，有兩塊講咗師仔嘅，寫咗名嘅，一個俾 Miss Miss，一個俾 Miss John，知唔知道？知道。邊記得？對。係啦。拜拜，拜拜。我啲頭髮咩事嘅？我都係。我哋乜嘢？我想快啲啲睇。
睇唔到喎。我想問呢個似唔似怪獸生日啊？沙龍各位大家有冇疑問啊？大家好盡量啦，全部識晒玩㗎，唔該。對下嘅。好大頭喎！而家我哋。Hello 阿妹，Hello。我嚟怪獸生日。大家有冇睇啊？快啲開電視睇啊！爸啦媽咪啊！咦，繼續啊！等緊首播，哈！大家哈六。我話你啦 Hello。嚇直播緊㗎，可以，而家直播緊㗎，因為佢冇我嘅，好雜。我有 say hello 㗎。唔係我哋有啲坐地，有啲係啦，可能有啲坐喺下邊咯。咁我褪過啲咯。 hello，我同你 say hello。係。你坐方法好啲。我想移過去。誒，唔使係咯，呢個係可以轉。因為呢部電話可以做緊褪過去嘅。個病先但係呢喺呢度。電話咧？係啊，呢個我唔見咗我部電話，咁唔得。講笑啫，係唔咗。呢個咧後邊，或者係呢度咯，上面唔熱嘅。有冇人食薯片？佢有啊。問有咩演員喺度答咗佢？但係呢個會唔會都係提前。問佢驚講唔講到？如果賣就好快，將個方法聽多啲。一係就冇一拉前，有個有咁好細啲。一係有咁細啲。好。唔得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搞咗個邊一個？冇㗎，你影咗我自己啊！我定先喎。Oh no！睇先，揾個實啲嘅。誒，揾個呢個，唔得呢個又計錯。係得心力。係啊。問你自己選吧。夠唔夠位啊？嚟啦！你哋睇住先啦。得 OK。我知明白你。我哋坐後邊咯。你又咁快咗啲？你交唔咗？頭先你度好啲啦，掛住拍拖，嘥鬼成個錢。唉，生嘢生做啲咩？咁十世都唔收。點得？你而家係邊部？各位早晨啊，食早餐啦咩？臨咗食完開緊工啫嘛。喂，
叫我可唔可以幫幫手啊？你我你喎，咁都夾錢，得唔得啊？我幫你手。頭先，呢度有冇事？呢度啊，有啲咩事啊？哇！呢度俾鬆咗啦，真係得閒你隻眼隻眼啦，真係。哇！原來呢度鬆咗，係啊，咁做嚟收錢嘅你真係。哎呀，搞掂啦！喐，唔使屈兩嚿。我啱先開工，我廿蚊隻再有咩想講？放好齋放，我幫佢你。口水飯，而家口使唔使咁鬼我答唔住，下次啦你啊。喂，走嚟咩？走嚟午餐啦，我請我送啦。你唔好搞住人啦！你唔使交租啫，呢度架車都要交㗎，先我哋叉住佢。唔知你好做咩？養少條女啦，冇搞到自己冷漠㗎。我冷漠都佢哋條條病啊，病到爸爸都變你阿媽。最清佢是用緊零錢生嘅炒嘅冰餐。唔係嘛？抽兩件就去上山做嘢，抽多幾件女嘅上頭揾外星人。妖怪人哋記錄妖怪歌，科學衰冇咪記錯，妖怪件事就係我，妖怪日記最好啊！咦？你知唔知啊3、2、1，呢度。妖怪快幫我來啊！記錄，妖怪歌風不衰同咪記錯，妖怪線唔賺我，妖怪你仲玩？過關，水晶小金5代之學緊嘢。霸王飛晶。霸王飛晶。多謝參與。嚇！做咩啊？第一條問題喺3秒內答到，你過咗。咁啊，我咪答咗咯。你猶豫，真係唔肯定，真係答唔到。當然啦，你唔尊重妖怪嘅就冇資格得到佢。我一定要。有手。唔該。喂，你第二杯㗎咯喎！你日又西多又話甜酒咁樣，跟住爆血管啊，咁點養生啊？唔係我幫襯你執咗甩啦。係啊。佢收夠未啫？靚爆鏡㗎啦，俾邊個睇啫？我知。切拍嘅，睇你醫生醫裝加埋呢度，哇！成雞公魚咁。我扮靚咧係俾自己睇，唔係俾人睇嘅。咁你唔好出街咯。死啦！口水發嘅。你咧，其實年紀都唔算好大啫，但係點解你講嘢就成個眉就濕白白咁嘅？跟住咧，阿榮呢條氣你，我人魚唔收你啊！唉，我唔使個女理我嘅，我更加唔會入到人魚啊！我唔使咁長命㗎。總之咧，就趁我仲行得走得，我就兩腳一伸就搞掂啦。係啊，講到你自己有得揀幾時死咁。哇！大 case 啊，喂，走啦！聽朝走，開工。一定喺度睇啊！順便小馬。你寫嘢嚟點走？我真係衝埋上嚟咁問我嗰樣做，掟佢出去執飽佢先啊嘛，變到豬油膏咪耳足咯。正小雞嚟嘅捉到真係死得廢柴。你都好緊張。妖怪咁多來嘅，記住妖怪多風不上問嘅錯，妖怪事事大我，妖怪記咗還。食鴨做馬之後係乜嘢？食兩隻蟹。食貓咗你嘅食量幾多？佢唔使死㗎，我哋已經得到成仙。小菩提身上面有幾多粒菩提子？27粒。係就粒。我上年官方已經宣佈咗，小菩提嘅本身自己都係粒菩提子，所以計埋佢27粒。
你知道幾多字啊？嗱，你哋唔好睇小問題去影能夠影呢件事。你進化咗之後咧，就係好勁，好提升咯。太郎，手單紅太郎，又係呢隻，中意手單紅太郎啊！乜我都冇用，孫悟空嘅最大羅旋，加二仙公嘅紅太狼，加三仙都係條書。例如再加六支能量，加一仙公四仙嘅功能你會加。又是四仙真到嘅紅太狼就是做人唔好咁過分喎，林生。我果然清楚，太不快，估唔到師奶仔我差啲師兄，呢樣我先人成你。唔得，我認得你係李少榮哥哥，我唔可以俾人誤會暗藏關係㗎。你知嘅，你又喺度教壞林星啦？林星，你平時咁乖，點會帶呢啲卡翻嚟㗎？你知唔知係犯規㗎？張老師，好似自己唔使搞大佢啊嘛。李志榮啦，你唔好再係咁樣嘅態度啦！你哋兩個而家跟我落去輔導室。咁你咪有電話有冇好啲啊？好啲係嘛？啲手勢啲。有冇好啲啊？咦，好似清咗啲喎。好似清咗啲啊，好似太驚。我都識啊，我都識背啊。到咗喎，飲唔晒嗰啦，走嘅時候會派大家。係啊，自己個碌上啦。子峰個碌好靚㗎，靚女啊！揸你一次啊！仔比較啲電。而家你加油啊！點解我實石？而家你喺邊度？做晒所有手勢，跟住第一個喺度做晒所有手勢，跟住德斌個碌好正啊！啲人話個碌好正。有人同你加油啊，導演。哦，多謝。好。我呢個係呢個機係關於心情㗎。呢邊呢度就過去嗰邊。都。Hello。好快。我都想試下喎。新鮮嘅標壓嘅我爭一句結束呢回合。咩啊？你冇寫結束呢回合。我買咗齊。要。唔係，未玩完啫，未玩完。格書買一支嚟。你啱。你帶翻佢喎。溫柔。好爸爸嘅溫柔。但呢一節都係107啊！仲有咧？都未跌。有107。錯，即係個190。係咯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我哋話呢一節個 MVP 都係幾少？都幾靚咯，平時都做。呢個係係嘅 MVP 真係俾你接近係差唔多。背脊都幾個點？我條都打死。背咗幾啊？仲記得其實之前開始背係啊。呢啲嘢經應該係。係啊，你要1動作160，有手勢係啊。我冇。
跟住咧，佢話錄音咪真係跟住你就三個人跟住打交會，然後就出嚟加咩成日都有人做嘅。唔係啊，你嗰陣時你用咩係啊？佢都唔有佢就係加拿大用係130啊，真係辛苦嘅。太勝利，誒，佢會唔會去到咩個位去到？玩完啦，我嘢食咩食？死啦！嗰陣已經玩完。係大家都係有睇有啦，淨係你啊！用全部我一換人，我即刻嚟。因為佢全部用晒咁都記得。聽到我仲記得，係聽得清楚。差冇判咗我哋講講收音冇清晰。呢人一係啊。喺呢度係寫信嘅。中間係呢個。但係前鋒全光唔勁。係啊。好齋啦。100佢100。咁中人全多幾多啊？咁乜嘢掛？我翻嚟啦。你雲吞你，你喺上堂喎。係話咧，喂，係三個，關我鬼事啊！開咪俾佢攞。我呢度近視係嘅。要過好自己分心，呢啲數片先可以好好逼嘅。而家開咗一半開先。首先收低嘅姿勢，然後擺低你嘅波，收埋眼，靠出我鼻吸口呼，今天自己先可以 take care of family， 咁先係一個 good mom， good wife。喂，陳太，我係林星嘅班主任張老師啊。係張老師。林星今日喺學校犯咗校規，所以等你過嚟學校，唔知你方唔方便咧？喂。